大家好，星期二得到，喂呢節咧係突發消息嚟喎。嗱咁啊呢節咧冇辦法啦，寧願唔瞓啊，唔瞓都要做咗先。嗱咁啊，廉署今日啊落案起訴呢個亞洲資源控股嘅大股東詹培忠同埋佢個仔詹劍倫，咁啊同埋咧涉事嘅商人處理財產嘅呢個黃培麗，咁啊控告佢哋涉嫌喺配售可換股票據，即係 CB，係以增加上市公司股本嘅時候咧，就隱瞞秘密買殼協議，就串謀詐騙聯交所。嗱，該上市公司同埋佢嘅股東會董事會同埋股東，以及咧處理犯罪得益4200萬。咁啊三個被告咧都獲廉署係俾佢保釋嘅。咁啊下晝喺沙田裁判法院應訊。咁啊應該會轉介呢個區域法院答辯噶啦。咁啊同大家讀一讀呢個新聞先。嗱，三個被告咧順序：75歲嘅詹培忠，亞洲資源時任大股東；咁佢個仔52歲嘅詹劍倫啊，咁啊亞洲資源嘅時任主席，同埋黃培麗65歲。咁啊喺控罪之中一個商人咧就有關好啦。咁啊，詹培忠同埋詹劍倫同時被控兩項串謀詐騙罪就違反普通法。黃培麗被控一項處理已知道或相信為代表可從公訴罪行得益嘅財產，違反呢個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第25(1)條。咁啊，講講案發啦嚇。案發嘅時候，亞洲資源喺聯交所主板上市。詹培忠2008年10月就成為亞洲資源嘅大股東。咁啊，詹劍倫就獲委任做公司執董。詹劍倫喺08年12月19號至到14年12月11號期間就做呢個公司嘅董事會主席。好啦，其中一個控罪係指控呢個詹培忠、詹劍倫同埋上述嘅商人，即係黃培麗啦涉嫌喺13年7月1號至到15年11月15號期間隱瞞或未有披露呢個商人已經同詹培忠、詹劍倫達成協議。該商人會向詹培忠合共支付2億1，以控制亞洲資源全部已發行嘅股本嘅70%至到7成半，即係買殼。咁啊，令到亞洲資源嘅董事會批准進行配售新股，同埋咧就發 CB。發 CB 嘅目的咧就為咗攤薄出邊啲股份，目的係增加該公司嘅全部已發行股本，而促進該項非法協議嘅執行。而有關可換股票據行使換股權之後可以換取股份係佔其時公司已發行股本嘅566.67%， 5倍幾即係話佢只要佢股本一出基本上係攤到出邊啲股份係薄晒，出邊啲股份完全變咗廢紙噶啦。即係話正常嚟講街貨得翻25至30%嘅，佢一攤街上嘅啲街貨得翻幾個 percent 都冇嘅。佢哋喺亞洲資源嘅公告同埋通函之中虛假地表示，該公司冇董事或者控股可以喺該換股票據協議中擁有重大權益，而且股東需為審批該個可換股協議票據嘅協議而召開股東特別大會上面放棄投票，令到呢啲 CB 獲得通過。正常嚟講如果咁樣嘅條款啲 CB 梗係冇人制啦，喂，你咪即係攤薄晒我哋，即係打合法打劫係嘛？好啦，今次而且當時係冇呢個股東需為呢批可換股票據協議而召開股東特別大會上面而放棄投票，所以呢個 CB 發 CB 嘅決議案就獲得通過。好啦，另外一個指控係3個人為上述呢個 CB 即係可換股協議一同串謀其他人，同埋其他人串謀詐騙聯交所，令到聯交所冇採取行動要求亞洲資源釐清，或者令到聯交所批准呢間公司發布同該可換股票據協議有關嘅通告同埋通函。剩翻嘅控罪就指黃培麗同埋呢個商人涉嫌喺13年10月24號同埋14年1月24號知道或者有合理理由相信呢啲財產係由亞洲資源發行，本金金額係4200萬嘅可換股票據，全部或者部分，直接或間接代表可訴訟而得益仍然處理呢啲財產。廉署早前接獲證監會轉介貪污嘅投訴，所以就展開調查。完成調查之後，向律政司徵詢法律意見，所以就落案起訴呢3個被告。聯交所同證監會喺廉署調查期間全力協助。
嗱，呢單嘢咧表面上係牽涉4200萬同埋洗黑錢，實際上4200萬可以換嘅 CB 咧係等於嗰批股票嘅566%，即係發行多5倍幾嘅股份。咁5倍幾加埋本身7成一攤，大家諗下，公司發行多幾倍嘅股份，出邊嘅啲散股咧，其實咧25%最多得翻5%，即係話佢呢個動作做咗之後咧，幫佢接受呢個咧就可以即時操控間公司大部分嘅股份，跟住咧就往上炒高咗，最終派貨。嗱，咁啊一般咧股市咧都係咁樣運作噶啦嚇。不過而家新嘅我哋離開咗太耐啦，而家新嘅運作係點咧，我就唔知道有冇咩改變啦。嗱，咁啊詹培忠咧可以話喺行裏面咧都係頂呱呱嘅人物，數一數二。點解今次會賴到嘢咧？咁樣太唔小心啦。好啦，咁啊我哋咧詳細講下詹培忠。咁啊講之前記得支持老播曲。撳 like 點擊廣告，堅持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 通擊5毛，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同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月費贊助。嗱，咁都要同大家講下我哋3個呼籲啦。第一，支持88，不過量力而為。第二，支持我哋嘅車隊嚇，有需要嘅記得打俾我哋，記得揾我哋嘅車隊幫手。咁啊，第三，有人冒認我哋喺出邊咧就籌款，同埋咧係呢啲善心嘅家長，大家千祈唔好上當。好啦，咁啊3個呼籲咧，咁啊會不斷講嘅。咁我哋咧其實講詹培忠嗱，其實詹培忠咧係咪呢筆錢嚟講對於佢嚟講就唔係好大，不過咧出事就出事在咧，其實就係發 CB 嘅過程之中就做漏咗嘢，咁啊即係令到有人出嚟督佢啦嚇，咁啊即係冇辦法啦啊！我哋咧。講起詹培忠咧，其實都會覺得佢生活好多姿多彩。嗱，佢係風雲人物嚟嘅。佢之前係金融服務界嘅呢個立法會議員，咁啊因為咧亦都當時咧亦都坐過監嚇。咁啊點解坐監咧？嗱，咁啊其實咧喺98年啊，詹培忠因為偽造文書罪成立嚇，被判入獄3年。咁啊之後咧就上訴減刑至1年。咁啊當時咧亦都被褫奪立法會議員。監禁期間，廉署啊再起訴佢喺98年嘅立法會選舉中賄賂罪成，罰款10萬。好啦，咁啊當時咧就冇呢樣嘢，所以咧佢都可以之後再立翻立法會。好啦，咁啊跟住咧04年啊，佢又用翻金融服務界功能組別再入翻立法會。08年競逐連任，係自動當選嘅，冇對手挑戰。好啦，咁啊跟住咧去到12年咧，佢本來係諗住繼續選嘅，點突然間咧就話唔選。好啦，咁啊同年咧，佢咧就俾人襲擊喺呢個海富中心啊襲擊，咁啊最後都冇事啦嚇。咁啊佢亦都牽涉到借錢咗俾張震遠，係張震遠冇還錢。咁啊呢單嘢咧都係可能係叫做即係羅生門啦嚇。咁啊張震遠就話啦嚇，最後又話還咗錢喎嚇，咁啊究竟係真係定係假咧咁樣？好啦，到16年，詹培忠亦都屎忽痕啦嚇，忍唔住，咁啊要參加立法會選舉啊。當時16年，咁佢個仔又參選呢個港島喎，咁啊詹培忠參選港島應該話，佢個仔就參選呢個金融服務界，不過咧兩個都輸晒。嗱好啦，咁啊詹培忠其實最令人咧係即係嗰個名氣啊最大咧，就當然係佢係金牌莊家啦，因為喺70年代佢已經成名㗎啦。當時係魚翅撈飯嘅年代，嗱咁當然喺股壇上面佢梗係十分之叻啦，好多股票唔掂嘅都俾佢搞到掂，咁啊佢做莊梗係大莊嚟啦，詹培忠。不過咧今次就可能係即係有少少 mistake 啦嚇，咁啊出咗事。嗱咁佢亦都自己好有癮喎，就搞下網台直播嘅喎嚇，自己即係有咩詹 Sir 有嘢講啊咁樣嚇，又話潮州路漢咁，經常以潮州路漢自稱。我哋咧經常睇佢嘅新聞咧，就係佢好中意去賭百家樂。佢賭百家樂咧，亦都好有心得。佢嘅12字贏錢真言咧，我覺得其實都係賭仔一定要做到嘅，但係咧通常都做唔到啦。佢嘅12字真言叫做贏谷輸縮、心清素熟、夠毒同埋知足。意思咧就係贏錢就要谷，輸錢就要縮。心水要清嚇，時間要好好掌握，數口要好熟，跟住咧夠讀意思咧係要
你行運嘅時候就煨落去，就倒少口，唔好倒咁多口，同埋自足一贏就走，同埋最緊要咧唔好磨爛隻。嗱，咁佢咧經常喺呢個澳門啊，或者喺呢個拉斯維加斯啊，世界上好多地方嘅賭場贏到多錢啊！咁佢咧當時試過佢係喺2006年，咁當時佢話住喺永利嘅總統套房貴賓套房啦，唔係總統套房啦嚇。咁當時咧喺貴賓廳咧就賭百家樂，就贏咗200幾萬當時咧佢就形容賭博係10賭9輸，就叫啲賭徒咧就記住佢12字真言。咁之後咧佢又好似生個 cancer。07年係啦，07年原來生個 cancer， 咁後尾電療化療又醫翻好喎，咁冇事。跟住去到09年，哇！真係叫做咧即係死過翻生，喺澳門贏咗2億，最大個鋪贏3700萬。咁10年咧就應呢個美國嘅美高梅MGM 邀請，喺拉斯維加斯參加呢個百家樂大賽，連贏100場成為百家樂世界冠軍。獎金100萬美金。詹培忠係首位香港人贏到冠軍，哇！呢個都幾巴閉詹培忠，即係咧係真係有一手。佢以前咧最出名咧，即係如果你講翻詹培忠以前咧，佢係陳松青嘅御用莊家佳寧嗱，當時咧佳寧好犀利嘅，所以咧佢有呢個金牌莊家就係靠佳寧。不過咧82年咧就佳寧執笠啦，咁佢後尾咧佢都夾份開間佳寧拿潮州菜館咁佢有份嘅。好啦，詹培忠咧其實真係一生好精彩。呢單嘢咧今日講住咁多先，嚟緊咧會繼續有嘢同大家講嘅。呢次時間講住咁多，拜拜。